想揾商場上蓋嘅屋苑就唔好劃走呢條片啦。呢度係富日城 Top Park， 係中山數一數二嘅商圈。點解咁講呢？因為呢邊過去300米左右，一個紅綠燈位，仲有一個展型天鑽 Coco City 商圈，所以呢度嘅位置係雙商圈。你話托唔托呢？ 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呢班後生仔，我係 Kelly 啊。上期呢，我哋去咗石岐區嘅金鷹半山花園，今期嚟到火炬區嘅富日城 Top Park。富日城 Top Park 咧係比較新嘅商場，24年9月份先開業嘅啫。嗱，前面咧就係東區嘅海港城啦，呢邊咧有福滿樓，嗰邊有得食同埋金記酒樓，酒樓周邊都有，可以任君選擇，日日去飲茶，唔同品種都得啊。商場嘅1到5樓咧，仲有西餐、中餐，有辣嘅，有唔辣嘅，日日可以變住花款嚟嘗試。除咗吃喝玩樂之外，交通都好方便嘅，有榮利巴士可以直達香港嘅。我哋過去睇下。香港嘅朋友可以坐榮利巴士返香港啦，佢可以直達荃灣啦、屯門啦、太子啦等等嘅地方嘅。嗱，我哋而家行下呢條街，有魚軒嘅沙鍋粥啊。呢條街係好多嘢飲啦、食啦。嗱，寵物店而家好流行嘅寵物店，10蚊係可以玩半個鐘。你又想玩寵物，又唔想喺屋企養呢，就係呢啲店啦。今日呢係星期六，好多人啊！嗱，仲有七仔啦。仲有食糖水啊！你哋中唔中意食中山嘅糖水呢？中山最出名嘅係雙皮奶，有霸王茶姬，仲有瑞幸咖啡。嗱，兩位紳士啦，仲有我哋嘅麥當勞、喜茶，呢度旺唔旺啊？係咪好多人流呢？啊，好得意啊 ！Hello， 啊，哇，好大條啊，好得意啊！哇，睇下你姐個表情幾誇張，開心到！一家大細，仲有情侶，全部都嚟逛呢個商場，所以呢度生活真係非常之便利。你一落樓就有食嘅、玩嘅、睇電影嘅，通通都有。仲有一個嗱，呢邊呢就係通往我哋住宅噶啦，可以呢度就返到屋企。咁你一落車行冇幾遠就可以返屋企啦。同埋呢，我哋商場去住宅係分開嘅，就可以做到旺中大靜啦。我哋入去小區睇下。嗱，我哋而家嚟到1期嘅小區園林。嗱，呢個水景靚唔靚啊？嗱，呢邊呢就係2期啦。2期呢喺度動工緊，大概呢就明年嘅6月中呢就會開始發售。咁1期呢總共係7棟樓嘅，一共有837戶，車位呢就係920個嘅。商場同住宅嘅車位係分開，咁你就唔使擔心啊，同商場嗰啲外來車嚟爭啦。物業呢，佢呢做得非常之乾淨，就係3個4一方。咁我哋而家去示範單位嗰度上去一探究竟啊！
上到嚟8樓嘅示範單位。呢邊咧就係2梯4伙，呢邊2伙已經係入住咗噶啦。嗱，我哋過到嚟呢個過道，一個大窗可以令到呢度光線十分好，同埋通風都好好嘅。呢個單位124平，3房2廁，大門咧係防風防火，嗱，聽個聲都知道質量唔錯嘅，仲配埋電子鎖俾你添。一個大橫廳，呢邊係6.4米，打橫咧係4.8米嘅開間。發展商同你做咗一個天然石嘅背景牆，而家採光你睇到十分之好，因為大廳一個落地玻璃窗同埋呢個大窗做到個通風效果同採光效果係十分之好嘅。全屋嘅中央空調，大金嘅品牌同埋呢個西門子嘅電掣，發展商用料非常之好。廚房呢個呢係推拉門啦，仲金屬嘅推拉門。發展商同我哋做咗兩邊嘅設計，咁可以企到3、4個人啦。櫥櫃全部都做好晒，3件套係帶有嘅，抽油煙機啦、方體嘅燃氣灶，仲有洗碗機啊、消毒碗櫃啊，全部都有啦。生活陽台咧，我哋係做咗一個家政室，喺呢度洗衣啦、晾衣。有一樣係比較貼心嘅，發展商同我哋做咗一個櫃，將呢個燃氣灶藏咗喺入邊。咁樣做咧，俾我哋嘅感覺真係非常之美觀。客廁係咪好有酒店 feel 咧？台面係石嚟嘅，天然石，呢個係鋁製板啦，唔似得係用木做，木做咧就好容易受潮啊變質啦。仲有咁大嘅鏡面，入邊全部都係收納櫃嚟嘅。Coto 嘅馬桶，乾濕分離，呢個咧做個石咧比較高檔啊，係咪真係好似喺酒店嘅廁所咧？第一個房間，呢個房間係比較細嘅，而家係1.5米嘅床，但係我覺得應該係放1.2米嘅床，然之後呢邊做埋衣櫃，咁就係單面落床，就做唔到雙面落床。有一個細節唔講真係唔知道，發展商做埋嘅窗係半開同全開，你可以半開又可以調全開，發展商非常之細心。第二個房間就比較大啲啦，可以放1.5米嘅床，然之後做埋衣櫃都可以3面落床嘅。每一個房間都有一個大窗，嗱，而家啲陽光都係照到入嚟，房間嘅採光非常之好。主人房啦，主人房嘅廁所同剛才嘅係一樣，咁呢度就稍為大啲啲啦。主人房咧同你做埋衣櫃啦，衣櫃咧全部都係實木嚟嘅，所以咧大品牌咧有佢大品牌嘅質量同埋細節，佢都做得非常之好。呢邊咧就係梳妝台，仲有一個窗添嘅，做到南北對流嘅效果。老實講，喺中山主人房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效果，真係好少有咁嘅產品嘅。我哋而家再過去睇下99方3房2廁嘅格局啊！99方3房2廁嘅格局喺中山嘅產品做到南北對流，真係好少嘅。嗱，佢大門咧同剛才嘅係一樣，配有電子鎖啦。廚房佢一個 L 型嘅廚房，仲有3件套係一樣配置好嘅。最少有就係佢做南北對流嘅效果，通風採光十分之好。嗱，我哋試下開下窗，南北對流嘅效果，哇！你睇下啲頭髮喺度喐，
通風採光真係十分之好，好大風，要將佢關上先得。中山嚟講，南北對流嘅產品99方可以做到，真係十分之少。嗱，我哋嘅客廁咧就細啲啲啦，因為畢竟係99方做3房2廁。第一個房間係可以放米5嘅床，做咗3面落床，呢邊仲可以做一個衣櫃嘅。呢個房間咧就細啲啦，一定要做米2嘅床，仲係要靠過嚟做米2嘅床，再做一個衣櫃都可以嘅。主人房呢邊依然係配埋衣櫃，嗱，發展商好細心噶，一格格嘅櫃桶，呢邊咧就係做到跨同接嘅。主人房就細啲啦，就放米5嘅床之後咧就唔可以3面落床。廁所咧同剛才嘅都係一樣嘅，都係3進式。呢邊咧仲有一個優點就係發展商呢個同你做咗一個層架，咁你可以放沐浴露啊、洗頭水啊呢啲。講咗咁多，我哋都可以睇到富日津裕嘅產品係質量啊，同埋細節啊、做工啊，佢都非常之到位嘅。呢啲就係大品牌，有大品牌嘅好處啦。而家咧就剩翻呢2個職，發展商係做清凍嘅活動，樓層咧已經唔多選擇噶啦，都係喺8樓以下，套數咧亦都唔多，單價咧去到15,000到16,000之間嘅，咁貨量唔多，所以有興趣嘅朋友，中意商場上物業蓋嘅朋友，就快啲過嚟睇下啦。而家有一個活動咧，就到4月30號嘅，送芝華士全屋9件套，包括梳化啦、茶几、餐台，仲有床褥同床架嘅。咁我哋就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啦。灣區置業喺中山置業記得揾我哋呢班後生仔，我哋下期見啦。